大家好，又係我布丁啊！最近大家都喺新聞台睇到好多關於白石角地鐵站已經政府係落實咗㗎啦。雖然講咗好耐啊，但終於就鐵定咗啦，喺2033年就已經有呢個地鐵站啦。仲要佢選址咗嗰個位係更加方便白石角嘅居民嘅。新鴻基就非常之醒目啊，即刻推出咗一啲單位出嚟賣啊！呢度係邊度？呢度就係 Silicon Hill 啦。我就即刻上網睇下之前賣緊係咩價位啦，咩尺價啦。布丁一睇張價單都哇一聲啊！嗰陣時未有地鐵站，呢度都要成19,000蚊一尺，即係一個2房400零尺嘅單位要賣成差唔多800萬啊！但係而家新鴻基好有良心，不單止冇加價，仲要比之前嘅尺價平咗添啊！我即刻帶你上去單位度睇下先。話咁快就上到嚟呢個936尺3房1套，仲會有個儲物室嘅單位。左手邊呢度就係上去個天台嘅啦，個天台會有543尺咁大噶。睇咗呢兩間小朋友房先啦，兩間小朋友房嘅 size 都差唔多，望嘅景觀都會一樣。嚟到重頭戲主人房啦，除咗望到呢個運動場極度開揚之外，佢做咗個 L 型嘅大玻璃，望出去景觀有山又有水。主人房嘅洗手間點少得有個浴缸，雖然佢話3房1套加個儲物室，但布丁覺得呢個儲物室可以用嚟做一間房添啊，仲會有個咁大嘅窗，採光度都十足啊！等布丁急步帶你上去睇埋個天台啦。個天台除咗夠4方之外，仲會前面冇咩遮擋，望到又有山又有水，係咪覺得呢度好靚呢？聽日就會有第2輪嘅招標噶啦。睇完啲單位，你又覺得點呢？雖然新鴻基話呢一次係招標形式啊，但係布丁有一系列嘅招標攻略。如果你想輕易買得到呢度嘅話，就快啲話俾布丁聽。